今日 What News 今日再同大家跟進呢一個嘅華為孟晚舟咧喺温哥華被捕事件啦嚇，咁啊冇乜新嘅大消息可以講得俾大家聽，因為咧都係過堂咁嘅啫。咁就其實咧就禮拜一咧就會再出庭噶，咁啊到時就會講呢一個嘅即係究竟可唔可以保釋啦。咁不過咁啊到而家為止咧，其實咧都冇乜案情披露到咧華為涉及啲咩大嘅即係伊朗嘅禁運事件。咁只不過咧係路透社其實之前咧有喺2012年報導過一宗咧，就係話華為咧曾經意圖咧透過一間咧叫 Skycom 嘅公司咧，就係出售一批咧就係呢一個嘅惠普電腦 HP。咁咧嘅一啲嘅設備，咁啊130萬歐元好啦嚇，咁啊好少錢嘅啫，咁啊係咪因為呢一個嘅個案就令到美國要用呢個 long arm jurisdiction 去即係長臂法去到勞師動眾喺加拿大要拉人咧？咁呢一個真係我諗大家自己估下啦。咁咧就其實中喺香港啦嚇，同埋咧就一啲國際嘅媒體咧，大家關注點咧？呢件新聞上面都有啲唔同嘅。香港的媒體大部分都是講緊孟晚舟究竟有幾多本護照，而外國嗰方面就其實大家會轉緊嘅就係話究竟呢個中國威脅論係咪亦都係咧，就係今次特朗普政府就需要即係要即係捉拿呢個華為孟晚舟嘅一個嘅原因。嗱，睇翻成件事咧，其實咧就美國政府咧就冇乜官式上面嘅一啲好具體嘅説法㗎，咁甚至乎我覺得佢有啲迴避之意嘅，因為咧特朗普政府咧就其實咧就嗰個嘅風聲咧就話咧喺呢一個嘅集特會嗰陣時係唔知道呢件事嘅，咁但係咧呢一個講法我覺得就不盡可信，因為冇理由加拿大嗰方面咧就已經執行咗呢個拘捕令，咁冇理由即係。你嘅主事人美國政府嘅最高領導人係唔知㗎，係咪啊？咁雖然你話即係三權分立啫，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基本上一捉咗嘅話咧，其實就當然啦，執行嗰個係呢一個嘅司法機構，但係一影響到嘅就係其他嘅一啲嘅政治層面上邊嘅一啲人嘅話，你會唔會唔同佢講咧？係咪？咁你人都捉咗啦，咁啊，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特朗普唔知呢個講法就相當之出奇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啲嘅西方媒體咧就講緊啦，係咪呢個 5G 嘅呢一個嘅技術就發展得太快，中國嗰方面咁，所以咧美國就心寒，所以咧就要拉人封艇咧。咁呢一個咧嘅講法咧，嗱，我覺得咧就好值得大家去諗一諗，因為咧其實咧呢一個咧喺 5G 呢個發展上邊咧，呢個中國威脅論咧，其實就唔係咧外國媒體咧所獨創，或者咧係佢哋不斷有興趣去追嘅，咁反而咧就係好多唔同階層或者唔同嘅所謂社會經濟上面嘅持份者咧，對呢個問題都相當之關注嘅。其中咧有一個嘅一個嘅報告就咁講嘅，嗱呢個報告係邊一間公司做嘅咧？就係德勤 Deloitte 做嘅嚇。佢就話咧，中國早期嘅 5G 咧試驗咧投入咗咧大量嘅資金啊，就去到咧係240億。嘅美金，講緊咧係由2015年以來啊，建立咗35萬個咧呢一啲嘅即係 5G 嘅發射站。咁中國有咁美國有幾多個咧？係3萬個。嗱，其實咧 5G 呢個技術咧，我就唔係咧一個專家，所以我都唔可能咧好具體細無遺咁解釋俾大家聽。我只能夠用一個好粗淺嘅方法去話俾大家知，就係話總之你而家用緊嘅嗰個 4G 嘅技術啦嚇，就同 5G 去比咧，就係即係都爭好遠嘅，以10倍計嘅嗰速度。咁你第時咧，如果用 5G 技術嘅話咧，你 download 一套即係片集咧嚇，咁其實可能只不過係幾秒鐘嘅事啦嚇。咁你就可以知道咧，呢個技術咧本身係有幾超前於而家我哋用緊嘅嗰個嘅流動通訊技術噶啦。咁不過咁，確實講。你話咧 5G 技術係咪華為咁犀利咧？係咪中興先咁犀利咧？其實又唔係喎，小米咧都已經公布咗咧，佢哋會推咗 5G 手機啊。不過講翻轉頭，小米講緊嘅就係你點樣做一個嘅 5G 嘅手機，而華為同埋中興咧講緊係做一啲嘅發射站，即係一啲咧能夠收集數據同埋發射數據，發射即係能夠收集同埋發射呢一種咁嘅。頻譜呢一種嘅能量嚇嘅一啲嘅工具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兩者之間係有一個基本上嘅分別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咧就如果你話咧中國真係好超前於美國嘅話咧，其實有一個最大嘅痛點就係咧，如當你做得越快嘅話，其實你攞到嘅一啲專利權咧，甚至乎係未來主導呢一個嘅發展方向嘅機會就越大啦。咁所以喺呢方面嚟講，美國亦都係不能不防噶。
咁究竟今次最後孟晚舟佢嘅被控嘅內容係點呢？我覺得當大家越知得多嘅時候，反而咧就會係更加能夠咧確立佢今次呢件事係同 5G 咧呢一個嘅技術咧係有冇關係。因為如果到時揭出嚟嘅一啲嘅所謂佢嘅伊朗禁運嘅內容，如果只不過係即係雞毛蒜皮、好少錢嘅，或者根本上亦都唔係啲啊咩大不了嘅事情嘅話咧，咁就會令到大家咧有更加可信嘅一個基礎咧，就係話咧，其實會唔會係話真係一個所謂技術發展嘅差異，係令到兩個國家咧喺打呢個高科技戰嘅時候咧，都要咧出一啲咧即係咁嘅招數咧？今日同大家傾到呢一度啦，下次同大家再傾過。